各位大家好，我係書法愛好者姜趙玉蓮，我好高興透過我嘅姜博士書法頻道，同大家分享一啲有趣嘅漢字。咁我特別高興呢，就係通過書法文化，我係能夠發放快樂同埋正能量嘅。我今日要介紹嘅字呢，就係個長字啦。咁點解呢？就係因為呢係孫眾要求噃。咁我有一位朋友咧，佢係好中意踩單車嘅。咁咧就因為咧，漸漸年紀漸大咧，佢希望，哎呀，我能夠健康長壽，繼續踩單車啊！咁請你幫我寫一個揮春咧，長踩長有。咁我，咁，然後第二位朋友咧，佢又中意唱歌表演嘅。佢話我中意長唱長有啊！咁。啊！今日咧，我又收到另一位朋友咧，要求我寫揮春噃。佢係一個跑手嚟嘅。佢話我希望長跑長有。咁我然後先知道咧，原來長有咧係咁受歡迎嘅噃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咧，我哋就要嚟睇一睇個長字最初係點樣噶啦。咁我哋根據咧呢個字嘅源流咧，呢個長字咧喺商代甲骨文已經有噶咯噃。我哋古人造字咧係以人為本嘅，咁佢要做個長字咧，就係首先咧就係由個人開始諗啦。喺人嘅身上邊咧最長嘅原來就係頭髮，因為咧就係古人係身體髮膚受之父母，年紀越長咧，頭髮咧就係保留得越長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代表係年長同埋咧就係長嘅意思。咁另外仲有呢一個人咧，佢仲拎住拐杖嘅，咁啊更加係一個長者嘅形象啦。咁我哋亦都咧將呢一個長，亦都表示咧就係時間距離長，或者呢個空間嘅距離大。咁喺說文解字咧就係話啦，就係長係久遠也。咁所以咧亦都表達咧係長久嘅意思嘅。咁呢一個咧，除咗我哋讀音係長之外咧，我哋仲有係長者，我哋讀個長啊嘛。咁長咧就係表示咧就係年長歲數大。咁呢啲年長嘅人咧，一般咧就德高望重啦。咁就係有一個首領、首長，我哋就用呢個長呢個字咧，就係代表咧佢輩份高、權力大嘅意思。咁另外咧，仲有咧，如果佢係屋企嘅大哥，佢係長兄。另外咧，佢做官係做得高，佢係長官啊。另外仲有咧，就係咧，當佢係做嘅時間長咧，佢就係啲事情咧，佢好熟練啊，所以擅長長處呢個亦都係用呢個字嚟到表達嘅。咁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嚟寫一寫呢個字先。好，現在咧我哋嚟寫一寫個長字。我習慣咧就先寫動嘅。嗱，我哋咧當寫下邊嘅時候咧，留意嗰個位，嗰個位咧，如果我哋係喺埋呢個位嗰度落嘅話咧，我哋呢度咧彎彎地，然後個重點咧就係我哋要有位，使到呢度係能夠伸展嘅。咁我呢一個咧係用反捺嘅方式。咁跟住過嚟咧，嗱，因為佢長有啊嘛，我要寫兩個款喎。
其實最好咧就係呢度再過一啲，呢個拿出去係好重要嘅，就係呢一度我哋能夠舒展。咁呢個咧，一陣間咧我哋寫呢個長長有就係用呢兩個唔同嘅方式嚟到寫出嚟啦。咁至於係草書咧，咁就係好。今日咧就係大年初一，咁咧每逢年初一咧，我哋三個咧都約埋一齊寫揮春嘅。咁你係咩名啊？姜海玲，係姜海玲。你咧？我係呢個頻道嘅製作總監 Melody。好，咁我哋咧今日寫揮春嘅要求咧就要有個長字嘅，咁我哋一齊寫咯噃。好啦，我哋大家都寫好我哋嘅揮春啦。咁姜海玲，你介紹一下你寫嘅揮春咧？我要恭祝好中意玩嘅朋友長玩長有。咁呢個就特別係俾我唱歌嘅朋友係長唱長有，打波嘅朋友長打長有。好，咁Melody 咧？我想恭祝做生意同埋工作嘅朋友長賺長有。咁我咧就係回應嗰位要求有長跑長有嘅揮春嘅朋友咧，就係佢能夠真係長跑長有啦。咁另外咧，對一般嘅觀眾，我就係祝你哋健康長壽。好，咁我哋三個一齊就係恭祝大家龍馬精神，馬上添福。咁各位，如果你哋中意我哋今日呢一集長，請你喺姜博士書法頻道俾個 like 我哋，留言或者訂閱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